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惠州選房黃昭儀。嗱，我哋今日咧嚟錦學灣咧呢度介紹一套咧，就係3房2廳1衛1廚嘅吓，即係全新裝修打包賣噶啦。咁呢度咧，佢總共咧仲有20棟吓，即係2600戶，係一個大型社區嚟噶啦。嗱，呢度嘅配套，佢嘅綠化咧都係達到35%噶啦吓。咁我哋講下呢度嘅配套先啦。嗱，呢邊行過一落樓行少少咧，就係到嗰個巴士站噶啦。咁嗰度嗰個位咧就會一個超市噶啦吓。咁我哋過去望一望先。嗱，大家好，我哋而家到咗呢個巴士站啦。嗱，呢度咧就係錦河灣呢個站噶啦吓。呢個316B就係回陽高鐵站。到呢個我哋錦河灣啦。咁總站咧就係龍崗城北噶啦。嗱，我哋望一望呢邊行出去咧就係嗰個。石華大道啦，嗱嗰度咧就係美英河畔啦，咁美英河畔正對面咧就係我哋呢個錦河灣噶啦，京絲灣，京絲灣後面咧呢度咧紅色路咧就係我哋錦河灣噶啦吓，咁後面咧就係作業會嚟響岸啦，作業嗰度咧有西湖出行啦，有埋愛心巴士啦，都係嗰度有站落噶吓，如果要去沙田站咧就坐268，就係我哋呢個。呢度出去即係石華大道呢邊坐啦，即係行出去咧就係一個字道啦。嗱，呢度交通配套啦係非常方便噶啦吓。咁你嗱後邊咧就有一個新豐超市，咁我哋去望一望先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而家上咗呢個單位啦。今日嚟介紹一套咧78.32個平方嘅，可以做到3房2廳1衛1廚嘅啊。咁我哋慢慢介紹啦，好冇？咁先從入戶講起啦，係一套全新樓、全新裝修吓，冇住過嘅。咁佢呢個門咧就換咗一個口漆。就呢個咧就係鎖匙密碼碌卡做5合1，跟住呢邊咧就係一個鞋櫃，下底係窿空噶啦。睇下啲質地先，都唔會嘣嘅一聲吓，啲質地都 OK，都算實木同埋亮光板嘅吓。咁呢個右手邊咧就係一間房噶啦吓，陽光房嚟嘅。咁呢個咧都有個6個半平方啦。呢邊咧就係做咗一個榻榻米，即係 V5嘅。咁呢邊有一個落地窗啦，嗱採光都大家都望到吓，即係陽光非常猛啊吓。呢邊咧就係一個電腦台或者書台啦吓，呢度都可以擠好多嘢吓。呢邊咧就係一個收納櫃吓，做到頂嘅，睇下都唔會嘣嘅一聲吓，就係咁樣吓。第一間房嘅情況就係咁樣噶啦。咁我哋出去就望一望先。咁呢邊咧就係一個廚房噶啦，呢個廚房都係一個7字。佢呢度咧。
原本呢個地方咧都係一個生活陽台嚇，咁佢打通咗啦，打通咗咧嗱一個七字形嚇，嗱呢度一個落地窗啊，即係陽光好猛啊嚇，即係呢度唔使開燈咧啊，洗菜咧都洗得乾淨噶啦嚇，睇下呢啲咩牌子嚇，呢啲床位都係 O K 噶嚇，嗱抽煙機未去做都係床位嚟噶嚇，呢啲都係以白色為主，睇下呢啲質地先，啊呢啲質地都 O K 嚇，真係呢度咧仲可以放一個雪櫃嚇。呢度係一個雪櫃位，咁出嚟餐廳睇下呢個台先，呢個台都可以坐六七個人啦吓，都冇問題吓。呢邊咧佢做咗一個餐邊櫃啦吓，質地吓，都唔會嘭嘅一聲吓，嗱都唔會嘭嘅一聲吓，多層實物同埋嗰啲亮光板噶吓，就係咁樣噶啦。嗱呢個夏天同埋餐廳嘅開間咧，都有3米3吓。咁佢呢邊咧就係放咗一個咧，嗰啲貓渣皮啦，即係白色嘅吓，白色呢啲質地都係 O K 吓。呢度咧就係做咗一幅電視背景牆啦吓，做咗一幅咁樣吓，呢度可以放白色嘅電視吓，夠啦係咪？呢度仲有一個風管機吓，即係呢度咧唔使裝冷氣噶啦吓，就係要風管機就 O K 噶啦。咁我哋出去嗰個陽台望一望先，呢個陽台都係中規中矩啦吓，都係超爛噶吓。嗱，大家望一望，啱啱望住小區嘅綠化吓，望住對住嗰個幼稚園嗱，對面嗰個錦河幼兒園嗱，下底咧就係啲綠化啦吓。呢個樓層咧就係中低樓層，唔會好高吓，但係咧採光非常 O K 吓，即係唔會黑蒙蒙吓，即係視野咧非常好。嗱，嗰邊咧仲有一個河灘啦，嗱，望唔望得到嗱？嗰度有一個河灘，大家望一望下，係咪？即係得閒我要去嗰度玩下，散下步都 OK 噶喎。咁我哋去睡房區。嗱，而家咧到咗第二間次臥啦，次臥咧呢度咧擠咗個米5嘅床，嗱呢邊咧都係以白色為主吓。嗰邊咧都係做咗電腦台同埋學習台都 OK 噶啦，都可以啦吓。嗰啲茶梳都備好噶啦吓。嗰邊收納櫃咧即係到頂嘅吓。呢邊咧一個飄台啦吓，嗱一個床啦，呢度採光，間間房嘅採光真係冇得講，真係好好啊。咁我哋望一望呢個廁所先啦。呢個廁所咧如果要加一個互現嘅隔斷咧都 OK 吓。咁呢個廁所咧要移一移吓，就係咁樣噶啦吓。就係而家咁樣咧都 OK，睇自己中意吓。咁呢度咧，咁樣處嘅咧都得，但係呢度佢做咗一個咧，就係呢個作為智能馬桶係坐廁嚟嘅吓。呢邊就係一個標配嘅洗面盤啦吓，呢啲都係 OK 啦吓，就都即係執齊咗啦。咁我哋望一望呢個主人房啦。嗱，呢個主人房咧一樣吓，佢都係放咗一個米5嘅床吓，試下啲質地先。佢呢邊咧就係一個飄台啦吓，嗰邊咧一樣落地窗對住小區嘅花園綠化，呢度咧做咗一個咁嘅收納櫃，即係收納啦，即係喺度坐住喺度學習或者係呢度加一塊鏡可以喺度做書雙台都 OK 嘅吓。咁呢邊咧都係做咗一個到頂嘅收納櫃啦吓，都係以白色為主吓，即係睇起上嚟咧真係好乾淨吓，就係咁好企理吓。咁呢套房咧，大家都望細啦吓。咁我總結下呢套房啦，好嘛？嗱，呢套房咧就78.32個平方，業主報價嚟做63.8萬，首付做13.8萬，貸款做50萬，月供做2250蚊。嗱，呢啲價錢咧都係業主開噶吓，即係呢啲都仲有得傾噶吓。嗱，呢個風格中唔中意咧？即係幾錢可以出手咧？下底留言啦。如果對呢套房感興趣咧，上方要 WhatsApp 同埋微信，我哋包接包送嘅喎。咁我哋呢一集就係咁樣先啦，下一集見啦，拜拜。